茶飲得咁寫意，呢度唔係酒樓，而係防癌會康復中心嘅 canteen。到底睇下 canteen 點樣變身做酒樓？一盒可以裝晒3件，裝唔裝啊？裝晒啦。通常咧，我哋嗌咧就大概15款嘢，就27、6到。義工四哥每個月都會同曾經患癌嘅四嫂先去酒樓買外賣點心。哇！出邊好熱啊！再拎返中心分類蒸熱，仲要將呢度大變身。直頭我哋根本係做到酒樓咁嘅 feel，先至似係酒樓。人客嚟到食得開心，我哋做得開心。食乜嘢啊？劉哥，今日食乜嘢啊？蝦餃燒賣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癌症病人同家屬終於可以飲杯茶、食個包，好開心啦！可以唔使出到去醫院出面咧，都可以即係好似平時我哋去酒樓飲茶。好感人啊！特別啲直啲親人。一齊可以有機會同埋一齊食嘢，希望繼續有茶飲等佢快快樂樂。呢度咧就真係紫竹酒樓咁㗎，唔止話咧有3款茶葉，好似香片啦、鐵觀音同埋普洱俾大家揀啦，仲有埋點心紙添㗎。唔該，慢慢食喎。最貼心嘅咧就係呢度嘅點心啦，可以嗌1件或者係半件咧都得啊。食唔落太多嘢嘅病人咧都可以着兩試下。成餐茶都係由呢班臨時伙計、患過癌症嘅義工同家人一手策劃。就算我患病嗰陣時咧，我屋企人都會多啲陪我去飲茶。其實係大家希望爭取多啲時間喺埋一齊，關懷你咧，你係好窩心噶嘛。都希望可以幫翻啲同路人咯。小心啊，好熱啊，小心啲啊！或者係嗰個病人嘅最後一餐茶啦，同埋令到佢同佢屋企人咧有一個美好嘅回憶，喺飲茶嗰度大家歡笑。